我已經發現嘅真相有你最緊要你係響24小時之內撥打我哋嗰個熱線電話，就叫做121224，即係俗稱係12294。你只要打通咗呢個熱線電話，我哋一個時間，我幫你做個詳細嘅檢查，一個療程絕對可以幫你治好以後，我哋仲會同你發個信譽金卡，喺5年之內只要有學法，我哋係全部免費治療嘅。不過5年後唔知有咩做咧。阿翁教授，你哋醫院係咪有啲乜嘢先進嘅儀器？有，我哋首先我哋講我哋嘅藥，我哋嘅藥係經過我哋嘅專家教授集體研究，然後通過最新嘅納米技術整成嘅，同出邊嘅那啲老泥丸啊係絕對好有區別。儀器咧，儀器你未介紹啊？咁我哋呢個儀器咧，我哋就用嗰啲叫做英文叫做 MR， 就叫做 MR， 嗰啲核磁共振。不過台機有少少問題，話明係核磁共振啦，個人瞓上去一照嗰陣咧就會一齊震嘅。好啦，聽過阿翁主任介紹咗咁多佢哋有關醫院嘅近況，我哋一照聽下呢個聽眾嘅電話。呢位聽眾你有咩想問？打死唔着書。哦。